呢邊10。睇住肥兄。綠色嗰度15分。入先先。呢邊15。綠色嗰度15分。綠色啊。俾啦。有冇人有講？綠色15，黑色0分。攞場波20分鐘，而家2邊都冇分鐘，顯示係都2分㗎啦。中間就7分鐘。計時。計時邊個？計時。飛機，哇冇氣喎呢個。我哋啱啱成嗰啲有啱。OK。飛機10分鐘提一題，10分鐘提一題，同埋5分鐘1分鐘。OK，準備。打廿。17。阿 K 唔好係咁拍波啊！戇鳩！阿 K 唔好帶咁多波啊！喂，肥兄睇住。揾人停文西啊！肥機得右手㗎咋？係咯。兩個係咁帶死個波。應該要即係仔或者唉，撲街！應該你或者 Jackie 仔打一個，你哋兩個是打一個。我覺得應該俾文禮打。妖唔使傳啦啲嘢。阿 Ken 啲嘢唔使傳啦。屌！
咩事啊？係吉㗎。喂，領先緊啊！領先緊啊！領先成20分都有10分啦。22-10，你俾人追咗好多啦。俾人追咗好多分啊！跟實自己隻，跟實自己隻。咩啊？10分嘅人哋，人哋10分喎，我哋都係入咗3球啫喎。喂，咩位啊？好靜，好靜啊！喺場入邊啲人。出聲啦！冇波風。熬底咧。係啊，熬到仆街。需要熬底。撞上去應該要。勁啲嚟啊！唔使咁驚㗎。阿奇峰件衫分到咁。喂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追分啊！打到好差。本身 hit 緊15分，依家 hit 緊10分。做乜揸實個波？飛機起風，中間飛機起風，試下用 pick up，Mandy 佢哋幫佢飛啊，試下用佢啦，Mandy pick up 開你嚟㗎。咁遠傳。冇啦，慢咗一步。拍出去啊！拍出3分俾佢射咯。做乜撚嘢事？我掛住睇個 cam 睇唔到。冇走都未揸實個波。屌！阿 Ken 好中意打 pick and roll。同文禮講啊，你同文禮講。俾人追咗好多啦。唔好理佢啦，屌！一定要1段時間先嗌。11分鐘，唔係12啊。嗌啊！你同 Jackie Sir 講啊。補㗎。換一個出去打 T 你哋。唔好俾飛機拍啦。其實奇峰打到。喂，咁我要揾人
要揾人睇 cam 喎，要揾人睇 cam 喎。一陣間就會睇㗎啦，你揾一個。防守 pressure 多啲咧，焗佢甩波啊！啱好啦，波啊，打出嚟一下，有即攻嘅左。你有啊？你用咗8秒時間，38秒一個傳波好。個歐嚟一個你第一傳上就幾多？第二個就要封波上跳嘅，喂你唔好走啊！望住後面走啊！頭先同佢傳最後20秒，20秒，最後加油！OK， 呢個我睇聽啦。等我嚟。其實唔使啦，佢開住係好影啊。但係佢影唔晒喎。有錄啊，有錄晒。係啦，有唔使停。哦。OK， 得未？交。Jackie key 啊 ，Jackie 仔 key 波啊！邊個掟文西啊 ？Jackie 仔褪後啲。加油，文西慢慢嚟。時間10分加38。嗰邊我大飛咗。慢慢。17。好波，文西。喂，個批唔晒啊！10分鐘。睇住肥機，睇住肥機。喂，打翻嚟！喂，加油追分啊！喂，差距唔係好大㗎。走啦！好波！打翻嚟，加個位射波啊！仲有8分鐘。
Jackie 仔，Jackie 仔，你要負責拉慢㗎。你啲隊友要跑，但係你要負責拉慢㗎，每球你都要睇㗎。依家領先緊，唔使打得急㗎。過咗場之後，慢慢睇下隊友走位走去邊度。幫波！哇，好急啊喂！其實咧，頭先要換嘅個球風出嚟。係咯。進攻係好亂，好急。而家冇進攻點啊，同埋。佢一攤到數。疏我影唔到疏，我同個鏡頭講。埋近啲個波，埋近啲個波，你唔好係出去啊！好波，肥嘅。點拎佢啦？換翻加油啊！對翻夠未啊？對翻未夠。忘記咗計。我睇下自己有冇。我要計分。唔係，佢咧呢邊三角，綠色衫三角，黑衫四個。30秒。咁黑三隊發波嘅。反而三個。綠色嘅四個。10秒。Camera。時間。文麗，一跟追位。文麗，你 key 住，我要拉慢，睇清楚隊友走位，唔好咁心急。文西逼多少？唔係㗎，文西逼我都係咁㗎。飛機嘅 Day 4終於第一球3分啊！係，肥機打咗幾日都冇。第一球3分起手。冇射過佢2號位。帶翻出嚟先啦。
嗱，呢個就係我所講 Jackie 仔嘅習慣啦，即係佢即使佢有空位或者冇空位，佢都係 fake 右手射，唔係 fake 右邊射。有鬼睇鬼後面文西。佢哋唔係有暫停嘅咩？佢哋嗌咗。嗌咗啦。喂，最後2分鐘。但係而家最急切要嗌暫停嘅係6-3，好亂啊！綠色對犯二門。喂，入啊！好咯。綠色對犯二門。文禮護波面向對手，文西逼你，你唔好用背脊嚟護波，面向對手。平手啦！喂，守好佢啊！守好啲。好波！好波，領先啊！最後1分鐘啊！守好啲呢球。好波！好多 turnover 啊呢場。唔使急啊，領先緊啊！慢先。47秒。喂，守好啲啊！30秒。23秒。喂，拉布。喂，慢慢嚟啊，可以15秒。拉布啊，可以拉晒啊！ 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嚟！喂，好波！第一場黑色勝，好波，一個人啦你。